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家常小菜嘅，就係糖醋排骨啦！哇！呢個糖醋排骨咧簡單易做到一個點咧，我用一個鍋咧就搞掂晒㗎啦，只係需要你嘅少少時間嘅啫。多謝你先，我哋開始啦！好啦，首先介紹下啲排骨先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喺街市買㗎。其實咧嗰啲排骨咧本身咧就咁長㗎吓。呢兩個當然唔係一條嚟啦，就本身咁長嘅。咁我叫豬肉檔嗰啲咧就幫我斬開咗，就變咗兩嚿啦。咁嗰啲厚度咧我唔理啦。已經咧有人幫我哋做咗切剁呢個位 ，very happy。呢一度咧我係用咗3支咁樣嘅吓。OK， 好啦。跟住咧，你要切剁嘅嘢咧，就係一啲京葱啦，一條切開斬件，大碌啲就係咁。然後咧，切啲薑片，跟住咧預備定一啲香料，有啲桂皮啊、八角啊、月桂葉啊，然後一個茶包嘅裝住呢啲料嘅。嗱，你要洗啊、切啊嘅嘢咧，就係大概係呢啲噶啦。好啦，切剁嘅嘢咧。搞掂咗咯噃，而家我哋就醃一醃嗰個排骨啦。好，洗淨咗嘅排骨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攞啲老抽、少少黑醋撈佢先，等啲肉咧沾滿嗰啲顏色。最後放翻少少木薯粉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醃佢20分鐘，然後咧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今次咧，我煮呢一個糖醋排骨咧，我就揀咗用個平底鑊去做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呢個平底鑊咧嗰個 size 咧就闊啲，咁我中意佢個面積大啲咧，煮嘅時間咧又短啲啦，就係咁啫嘛嚇。OK， 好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呢啲香料咧烘一烘佢先。想快啲嘅話咧，就用個中火去烘一烘佢啦。咁烘呢個香料咧個原因都係想令到佢嗰個香味咧可以爆發出嚟嘅係。咁烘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等佢攤凍啦，攤凍之後放落個茶包，然後一陣咧就同啲排骨一齊煮嘅。提一提你啊，整香啲呢啲香料咧，我哋一定要凍鑊落嗰個香料嘅。凍鑊放落去，然後咧就開個火慢慢做。如果你咧驚嘅話咧，可以用細火做嘅。咁咧細火咧逼到個香氣咧仲更加多，但係咧需要嘅時間咧就耐一啲啦。好啦，當你聞到啲香料嘅香味嗰陣時咧，即係話佢 ready 啦，你可以熄火啦噃。跟住放翻落個兜度，等佢攤凍，放落個茶包，然後咧嗰啲香料就 ready 噶啦。而家做乜嘢？煎一煎個豬先。頭先個煎 pan 咧，興完嗰個香料之後咧，仲係熱㗎。咁我哋咧就開翻大啲個火啦，然後咧再整熱佢。睇個煎 pan 熱未咧，我哋灑啲水落去就 OK 啦。千祈唔好咧，睇嗰啲人咧就係放隻手喺度好似熱咯喎咁樣。你灑啲水落去，見到啲水蒸發晒咧，或者係變有個酒珠喺度滾動嘅話咧，咁就係 ready 啦，唔好再放隻手喺嗰度啦，好容易辣親㗎，同埋冇乜用嘅係。好啦，咁我煎 pan ready 咯噃，我哋咧就落少少油啦，跟住咧我哋就爆一爆香啲薑先，跟住咧京葱啦，聞到啲香味之後咧，或者係見到嗰啲京葱白咧有啲啡色咧，咁即係 ready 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將啲京葱放喺一二角，然後放嗰啲肉排去煎一煎佢啦。我哋可以將啲薑啊、京葱啊放喺佢哋附近啦。好，用中火咧就將嗰啲肉排煎一煎，兩邊咧都煎到佢有少少啡色咧，咁就 OK 㗎啦噃。好啦，哇！啲肉排非常之靚仔，望下兩邊都煎到係咁，即係 OK 啦。跟住我建議大家咧轉一轉個細火先嚇，因為咧我哋要倒啲液體落去。頭先咁熱咧，你一倒液體落去咧，有機會咧就係整到你好痛，彈親你就唔好啦。轉細火先，安全起見啊嚇！我哋有啲水喺度嘅，混合咗佢先，老抽、生抽，攪佢，倒落去。開翻去中火，香料包、冰糖，跟住咧黑醋。嗱，黑醋咧，我哋就唔係倒晒嘅，我哋倒到咧
我哋嗰個食譜入邊剩翻1/3度啦，因為咧最尾嗰1/3咧，我哋係留喺嗰個汁整完之後再倒落去，等啲醋味咧喺翻度㗎嚇。好，剩翻咁多啦，冚蓋，然後咧就用中火煮滾佢，煮滾咗之後咧，再用呢一個細火咧去煮。咁我哋煮到咧啲汁咧收晒為止 ，OK， 即係收到咧係有少少蜜糖 feel 啊、結啊咁樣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去到中間咧，我哋大滾之後再用細火去煮咧，你咧就要將嗰啲京葱啊同埋薑咧攞翻晒出嚟噶啦，剩翻嗰個香料包喺入邊。因為咧我哋就唔想咧嗰個京葱同埋薑咧一齊煮，尤其係京葱煮到爛晒咧，就好難揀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咧只係咧想個京葱同埋啲薑咧披一披個味嘅啫。咁我哋去到中間咧就可以攞走翻佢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等㗎啦噃。好啦，嗱，你見到佢煮滾咗咯喎，咁樣啦。OK， 然後熄呢個細火，個蓋咧留翻一條罅位喺度，等嗰啲蒸氣走，咁嗰啲汁咧就會易收啲啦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等啦。好啦，我用細火咧就煮咗佢1個鐘頭啊，1小時咁啊，睇下嗰個 result 係點樣咯噃。哇！啲汁咧，你見到佢咁結咧就啱晒啦。然後咧，你打斜個鑊，將嗰啲汁咧再淋一淋佢，好香。Oh my goodness， 有陣焦糖味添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你要做啲咩咧？記唔記得我哋嗰1/3啲多剩翻嘅醋啊，倒落去撈勻佢啦，然後再淋翻喺個骨度。哇，好開心！熄火上碟食得。食嘢，哇，好靚喎，超正！哦，look at this， 買啦，哇，哇，跌落嚟啊條骨，好開心，非常之好食嘅一個糖醋排骨。用料非常之簡單，要切要剁嘅嘢冇乜，需要嘅咧，只不過係你個半鐘頭嘅時間啦嚇。你可以之前嗰日煮定咧，整翻落雪櫃，第二日咧再熱翻佢食都得。咁當然冇新鮮整咁好味啦。不妨試下呢一個食譜啊嚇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哇！繼續食啦，好正喎！